叫大聲啲佢，過嚟大聲，嚟，我聲齊喂，嚟，大聲啲出嚟喂，出嚟，過嚟，大聲啲喂，大聲啲喂，快啲喂，快啲喂，聽到佢似咗樣，過嚟，過嚟，聽唔到。喺度㗎，反對度㗎，唔出得聲呢度㗎，喺鬧㗎，有隻嘢唔出聲咪，星星話啦，好大把嚟啊！嗰個係星星啊，有人有曬啊！呢場仲有最近轉身嚟，星星落馬都過條嘅。呢度唔講乜嘢嘅邊隻啦？嗰隻馬騮，中間嗰條馬嗰度。喺中間入邊瞓覺住，瞓得覺，夜晚瞓覺啱啱唔出聲，起身啦！我媽啦，我叫佢出嚟，我叫佢起身啊！我喊，我叫佢入，我喊，過嚟，阿媽講快啲，過嚟，我叫你，come on。貓爺喂，我平大哥快啲，嚟，我叫你快啲，我叫出嚟快啲，你老哥你看到沒有？姐姐過來。快，我媽講佢，我真係快，呢個俾人鬧㗎，唔出聲佢，咁樣講唔問題咪？喺度瞓覺，
呢度咩睇啊？係，我快睇，睇唔到。睡晒覺，係就係就會有人買成咗瞓晒覺啊！就係瞓晒覺，瞓晒覺啊！瞓咗覺啊！瞓晒覺啊！唔該嘢埋嚟啊！唔該嘢冇出聲，瞓晒覺啊！瞓咗覺，依家夜晚啊，6點瞓晒覺啊！下次先玩啦，山記啦，都叫拜拜啦。師傅，喂，唔該晒啊 Lady 啊，唔該晒啊，唔該晒啊各位阿 Sir 啊，呢條阿 Lady，瞓晒覺，喂，今日啊睡眠啊熊貓館，喂，山記先啊，2025年啦10月7號農曆啦8月16啊，追月夜，喂，拜拜，無字天光無天YouTuber 咁Facebook 就龍天舞現場直播下次再玩，一陣間再玩第二樣，喂，拜拜。